嗱，其實我哋買樓嘅時候咧，或者睇樓嘅時候咧，你都會揀陽光好啲啦，或者個窗可以望到景啦，望到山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我哋永生嘅居所，我哋講嘅福位咧，其實都可以有呢個條件可以揀得到嘅喎。如果想知多啲咧，呢條片要睇到最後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廉亭嘅社人總監。嗱，我今日介紹呢一個咧，就係位於我哋唐城二期咧呢一個藍色嘅觀音呢個地方。嗱，我哋正中嘅窗咧，你已經見到啦。今日就冇乜陽光啦。如果有陽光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曬到半廳嘅喎，係啦，而且光線非常之充足。如果你中意藍色咧，好似我咁，一定首選噶啦。我自己都買咗呢度啦。嗱，咁啊呢個背山面海呢埲牆咧，其實咧，基本你見到咧，我哋叫綠色點咧，就已經賣咗。呢啲係啲特別靚嘅位置嚟嘅，係啦，唔緊要，我哋都獨家有啲靚位嘅喎。嗱，好似近住觀音，好多人咧拜觀音嘅咧，好中意近住觀音娘娘嘅。咁但係你基本見到嗰埲牆中間最靚嘅位置咧，呢啲靚位咧，啲特別位咧，都喺我哋嘅手上啦。咁如果你想睇啦，譬如呢邊中邊埲牆咧，中間嘅位置都係嘅。如果嚟到呢個禮堂，你對頭先我講嘅中間最靚嘅位置都有興趣嘅，咁都係我哋獨家盤嚟嘅。咁你可以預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團隊去預約我哋咧嚟參觀。記得參觀嘅時間咧都係要預約嘅，因為我哋私人地方啦，而我哋都會點對點咧專車接送嚟參觀嘅。嗱，我都係講啦，人生咧有好多嘅選擇。我哋成日都講錢都帶唔走，我啲客成日同我講㗎。咁你生前要買靚樓，走後點解你都唔預先為自己買定嘅樓咧？去將來嘅永生居所去福澤你嘅後代咧？嗱，就算有啲客戶佢話：咦，我都冇後代嘅話，唔緊要，記住我哋呢度咧係永久合法嘅，同埋咧你俾咗一次錢。呢個服務都係永遠嘅。嗱，想知多啲，記得啦 PM 我哋去了解更加多。好啦，記得 follow 個 page，留意我哋片，我哋不斷都有唔同嘅消息話俾大家聽啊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喺度感謝Jenny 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一解答啦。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. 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